邊行邊講，兜翻去呢個，兜埋翻去忠義街先，係啊，轉左呢度，望左定速，係轉好入左線啦。前面開始加速，右鏡 OK，右鏡同我匯合啊嘛，右鏡冇啦，冇車爬我頭啦，準備同出邊匯合啦，打右燈呢個牌啊認住啊，望右鏡，前面收慢。嗱，如果我掛住望右鏡，望唔到前面收慢，咪轉錯視線啦。嗱，前面行到啦，右鏡 OK 嘛，一架兩架三架，我係第四架，望右，另一擰頭，我係第四。最右線嗰架係黑色車，係啦。咁如果我過到右線都唔怕啦，前面都唔係好慢啫，咪跟下藍色貨車啦。左邊有可能有車快喺我前面爬頭啦，冇啊，冇就繼續行啦。呢架紅色車佢同我均速啦，喺前面會 cut 我車頭啦，咁我唔使懟上去啦，知噶啦。呢啲有責任做個協調，就唔好懟上去頂死人咯，又或者唔覺意頂死人咯，好啦，一路前咯喎，前面一樣啦，左線同我哋做匯合啦，為免去，不過想 cut 右線，右邊有黑色車，同佢做個協調啦，兩架讓一讓佢，左邊冇啦嘛，冇再有啦嘛，冇啦，咁啊繼續跟翻巴士。如果唔係好慢就照跟左線，如果好慢就準備 cut 右線，冇嘢啦，照去啦。後邊跟緊我的士嘅。前面就一路去獅隧方向，獅隧一出就呢個窩打老道，直去就係經過公主道就去到何文田啦。喺個心裏邊要有個地圖啊，大概出咗獅隧之後點行咁樣咯。出咗獅隧第一個路口應該係轉觀塘方向嘅龍翔道啦，第二個路口應該係轉荃灣方向嘅龍翔道啦。係啦，第三個路口應該係轉出廣播道嗰邊啦，而我三個路口都唔轉咧，再直去嘅話咧，就係去到我頭先講窩打老道嗰度啦，直去公主道嗰度啦。好，繼續就去九龍中，即係紅隧啦，中即係紅隧嚇，東即係東隧，即係呢度同佢做下協調先，慢少少係啦，掛住講嘢。呢個我啄得近得滯㗎，不過白色車咧，佢揸開咧，佢見到我讓佢㗎啦。如果學車就要留多少少位咯。咁旅遊巴 cut 埋嚟咧，旅遊巴最左線應該巴士線啊嘛。咁心目中有地圖咧，咁就有剩嘅就處理啲突發嘢啊、即興嘢咁樣咯。如果你淨係諗點行已經扯晒你成個記憶體嘅，咁你原本粒 CPU 又唔係好勁嘅，仲要得128 GB RAM，咁你嗰條128 GB RAM 扯到盡嘅，咁你咪下下都運算唔切咯。甚至乎有啲新手直情係操控都已經扯咗佢大半條 RAM 啦，咁你有剩嗰啲突發嘢，仲點睇路點樣諗得掂咧？係嘛？咁首先我哋操控上咧，望下咗嚟。首先要做到好似踩單車行路咁自然先。咁你加速、減速、定速啊、視線轉換啊、轉彎啊嗰啲唔好太過甩漏得多先。又唔使話揸得好快，總之你慢慢揸，你唔會太甩漏多嘅。咁我哋已經完全唔使放好多注意力喺操控上面啦。咁可能我哋放1-2成嘅注意力喺操控上面就 OK 啦。咁餘下嗰8成9成嘅注意力，咪愛嚟諗下點行路啊，諗下路面有啲乜啦，
過隧道要着翻盞燈啊，等後邊易睇啲我哋嘅距離同埋判斷我哋嘅動態啊。前面巴士又開快咗喎，咁我話快少少跟佢，咁但係快少少跟佢，我至唔至於超速呢？又要留意下。咁呢啲我哋主要行車就運算呢啲嘢咯。咁就唔使話諗下個油門點踩啊，個軚點攞啊。如果你諗埋個油門點踩，個軚點攞呢，咁啊即係個操控底太差啦。咁我哋強化操控呢，有好多方法嘅，透過學車啊，或者輝 Sir 有推出網課啊，都可以喺網課嗰度去打好個操控底佢嘅。係啊，咁網課係練啲好基本嘅腳步控制啊、手部控制啊、點攞軚啊、點樣去手腳嘅一齊控制叫手腳協調啊，點樣去運用靈活嘅視線啊。呢啲聽落好簡單，但係其實個個新手都係錯呢啲，而導致佢上唔到嘅個水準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啲不容忽視嘅。其實即係打波，依家打波你打得好渣，場場波都輸咧。依家就同你練翻跑步，練翻條氣先。練翻跑步，跑快、跑慢、跑耐力要有，靈活性要有，跑左跑右嘅機動性要有，忽然間加速或者忽然間變速嗰啲反應要有。如果咪走兩走啊，氣都咳埋嘅，咁你基本操控都唔夠啦，咁你場波當然係輸啦，係嘛？咁好啦，跑完啦，練下射波啊，射波準唔準先？可能你比賽嘅時候空晒，但係射唔入喎，現客喎，可能。出奇噶嘛，咁啊現客通常用喺12碼嗰度嘅，咁啊現客點算啊？現客就仲簡單啦，龍門都唔使要添啊，直情有個足球有個龍門已經可以練啊，練飽佢啦，練熟佢咯。咁呢啲係基本操控，咁啊練扭波啊，練帶波啊，練插花啊，練交波啊。頭先過咗2個路口就講下，第3個廣播道啦。咁呢啲基本操控你唔好睇小佢啊！你射又射唔入，交又交唔到位，走兩走啊，氣都咳埋嘅話，試問你嗰場波點會踢得好啊？係嘛？但係我哋事實上學車係好多時係咁啊，彎又轉唔到，車速又控制唔到，開車停車有問題，但係大家都討論緊考試路線㗎喎。係啊，咁即係喺呢個基本操控未得嘅時候，你討論場波點樣打，用咩戰術，咁你討論到天花龍鳳都冇用啦。原來一開車啊錯車速，一開車啊死火咁樣，或者轉波都轉唔到，入波入唔到嘅，或者甚至乎手仔都鬆唔晒嘅。咁太多基本操控嘅嘢咧，轉彎轉唔到咧，塞住咗我哋啊，咁啊導致我哋可能就跳咗幾級去研究考試路線點樣去處理啊，其實根本就未到嗰個層次啊，好多時係啊。咁不過練嘢係悶嘅，練嘢有幾多個會坐喺度練嘢啊？有幾多個會攞住個波自己一個落球場度練氣啊？有幾多個啊？係嘛？咁所以就係因為冇幾多個咯，所以亦都真係冇幾多個一 take pass 嘅咋，係嘛？冇幾多個一 take pass，有幾多個球王啊？你話俾我聽。係嘛？如果你肯定時定候有系統咁樣去定時定候練習嘅話，下一個球王都係你嘅，可能係嘛？咁唔係話做個球王，下一個一 take pass 就係你咯。練下啲基本操控網課啊。咁啊唔網課得唔得？唔網課得。第一你要肯學車啦，第二你要夾到時間啦。同埋都好多變數啊嘛！我先唔講師傅問題啦，先當個學生格格焦焦又串串貢冇禮貌嘅，咁你難怪師傅唔教你嘢嘅，係嘛？咁師傅唔教你嘢又唔會同你講嘅喎，係嘛？師傅唔教你嘢見你格格焦焦禮貌又冇嘅，唔教你有咩咁出奇啫？係咪先？咁呢個學生問題導致師傅咁啦，咁會唔會有啲冇問題嘅學生但係師傅唔得啊？當然都有啦，當然都有啦。咁啊，即係輝 Sir 唔好講人哋啊，輝 Sir 會唔會瞌眼瞓啊？輝 Sir 都會瞌眼瞓嘅，會嘅。有時個學生揸得定啲啊，或者冇唔需要睇得咁緊啊。有時真係個冷氣吹埋嚟涼浸浸咁樣，真係瞌眼瞓都唔出奇嘅。咁只不過唔係上堂瞓到落堂啫，瞌下都會有嘅。即係講人就乞人憎啲嘅。講自己咯，講自己瞌眼瞓得啦啩，係嘛？講自己分心篤手機得啦啩，有輝 Sir 都有嘅。不過個比率高唔高，同埋你整體係顧唔顧個學生，佢有冇個進步啫？有時即係如果你話我狡辯又好，乜都好啦，
有時篤手，有時即係緊張心，即係心想個學生得咧，肉緊得滯咧，有時啄住佢係咁頂佢咧，有時真係會幾難受啊學生。咁有時你自己都見到個學生難受嘅時候，有時算啦，佢都係想做到嘅，咁你做唔到咁點啫？你窒佢兩錘咩唔通係咪先？算啦，攞手機出嚟睇下，緩和下緊張氣氛啦。可能撳個收音機聽下，或者撳首歌聽下，我自己會係咁嘅嚇。咁你用另外一個睇法係咪篤手機？咁你都係篤手機㗎，只不過有時放過佢，又放過下自己咁樣咯嚇，緩和下個緊張氣氛，咁啊都會有嘅。咁係咪專業嘅失德啊？咁啊任你點講啦。如果你咁樣啄住我講嘅，你捉到我係咪係咯？捉唔到我係嘅，咪我贏咯。咁都係咁噶啦，係嘛？都係咁噶啦。老細捉到你蛇王吞泡嘅，咁你咪蛇王吞泡咯。老細捉唔到你蛇王吞泡嘅，咁你咪蛇王吞泡咗咯，係嘛？都係莫過於不外乎都係咁樣玩嘅啫，個世界。咁啊講下個車 cam 個頭 cam 都冇咗啦。咁呢啲都係經驗之談嚟嘅，係嘛？望下左嘅，另外挨埋左邊，直去嘅。咁呢條片啊揸到去何文田啦，咁我食飯先啦，陣間換一換。好彩都係知道啲機冇電啊，我都知道個頭 cam 冇電㗎啦。咁如果兜埋河畔嗰條線，咁啊河畔嗰條線就兜下冇咗個頭 cam 㗎啦會。咁所以過嚟食飯係明知嘅。咁呢啲係撞板經驗之談啦。咁如果以前嘅輝 Sir 一路撈住個機啦，一路拍住幾多啦，咁咪冇咗條頭 cam 片咯。咁大家睇得唔夠開心咯。見唔到輝 Sir 嘅衰樣啊，睇下冇咗輝 Sir 嘅衰樣咧，想丙下佢，捉下佢樣衰嘅樣都冇得捉添，咁啊大家冇咁過癮噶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就呢啲都係一個撞板嘅經驗帶嚟嘅，叫做專業啦嚇。咁仲有好多進步空間嘅，輝 Sir 又係，你哋又係，所以咧多啲進步下自己啦，唔好固步自封啦，永遠都係保持住自己，唔好懶得戚個樣啦，要謙虛啦，學嘢嚇。咁希望下條片再見啦。咁我呢條片分享到呢度。